We have to protect 呢堆珊瑚，海邊啲海膽全部變晒咗海鮮。放假去海邊睇海鬥，點知睇到燒海鮮，嚇到跳海。沙灘平日少人，放假想去玩，但靜睇景，太過重視而唔夾我哋。想玩有咩景點？次次都係尖東睇煙花，去到冇人去搞啲新嘢。約晒啲親戚去 BBQ， 啲嘢食未大鑊，冇有拍走地立野生 Pokemon 煮熟。We have to protect 呢堆珊瑚，海邊啲海膽全部變晒做海鮮。佢哋個 ahead 烏蘇拉見到都嚇到發指，還未望到海鬥經已陸沉，人類破壞力勁到都不需唱歌。據說會當咩都睇不到，冇發生過一絲損失。Okay, you will